西环女夜蒲机蒲预测兄弟偷钱。喂，呢啲阿 Sir 咧被逼屈屈打成招啊！系唔系屈？阿 Sir 应该会查清楚嘅。但喺你身上揾到嘅3000蚊，就怀疑系女机友噶啦。而喺你细佬身上仲揾到人哋嘅电话同银包，咁又点解释先？星期二凌晨12点到，佢哋喺西环皇后大道西间机铺遇到呢位熟口熟面嘅女机友。就趁人哋打緊機唔為意，喺佢手袋拎咗個電話同銀包。好彩女事主及時發現拉住佢哋，仲發生糾纏。阿 Sir 接波嚟到，以涉嫌盜竊拉咗呢對賊兄弟。